Hello，大家好，又有 Chris 啊。咁呢一集咧，想拍一拍咧，話俾大家知道咧，由我鋪頭去呢個永利酒店啦、美高梅酒店啦，同埋凱旋門酒店係點樣去嘅。咁咧，而家咧就喺我鋪頭嘅左手邊方向咧，就直行過去。咁嚟到咧，琴日我哋之前所講過咧，呢個大豐銀行呢個路口位咧，我哋就轉左。咁我哋咧會經過呢一間澳門通㗎。咁如果大家咧需要買巴士卡咧，經過都可以喺呢度買嘅喎。咁我哋咧就要穿過呢一個對面呢個公園，呢個就係宋玉生公園。咁我哋穿過公園之後咧，沿住都係向前直行。過咗馬路之後咧，咁我哋會見到呢個星際酒店同埋呢間凱旋門酒店噶啦。咁我哋穿過咗呢兩間酒店之後咧，咁去到前面呢間咧，咁我哋沿住路繼續直行咧，去到呢度咧，咁我哋就會見到永利酒店啦。咁啊轉左。係啦，咁大家就會見到前面呢一個咧就係美高梅啦，咁佢隔離就係永利酒店。係啦，咁今日咧就係最主要講解呢4間酒店點去啦。咁嚟緊下一集，大家如果想知道鋪頭去咩位置係點樣最方便，又或者大家想我拍啲咩地方嘅話，記得喺評論區話俾我知咯。多謝大家支持，拜拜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